平地有聲，有聲有聲。好啦，又到咗新一集嘅平地有聲啊吓！呢排咧又打風啦，好多問題啦，但係好多演出咧順利叫做上咗場啦。咁亦都見到咧呢個劇場嘅街燈區咧都開始復甦，見到有新嘅 logo 啊，同埋一啲新嘅處理方式。咁今日咧都揾咗街燈區嘅主持人啦，黃詠詩 Wendy 嚟同我哋傾下偈，同埋講下佢近期睇嘅一啲演出嘅。咁首先歡迎 Wendy 先。Hi， 大家好，我係 Wendy 啊。係做乜街燈區變咗樣嘅呢排？因為最近參與咗一個藝評的維度呢個活動啦。咁咧係啦，就係 ITC 香港 ITC 主辦嘅。咁入邊劇本嗰度都提到街燈呢樣嘢嘅。咁為免呢個街燈區太平淡啦，咁我就 update 一下。咁最近開咗 IG 咯，開咗 IG 同埋 Threads。有冇提高到呢個投稿嘅率？有。開咗 IG 之後都多咗啲新嘅，我形容為新嘅作者啊，或者觀眾咁樣啦。其實啲作者都唔知邊個答邊個嘅，咁但係都見到呢個平台，咦有一批嘅人會使用佢，同埋加上而家好多團都會用 IG 嚟做宣傳啦，咁所以其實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作品嘅宣傳，咁就順便可以喺嗰度 share 下，大家嗰個互動方式會有少少唔同咗咯，係啦。至於 Threads 咧，我開咗 Threads 之後就發現，咦，大家冇乜反應。所以就證明而家暫時街燈嘅讀者都係停留喺 Facebook 同埋 IG 嘅階段咯。係睇到個年紀啦，開始係冇錯。好啦，即係除咗睇完戲有啲嘢想表達之外呢，其實做戲嗰啲人都好想有個平台，有個機會去表達自己噶嘛。咁啱先咧，早排我哋喺呢個劇評人嗰個討論區裏邊咧，即係內部嘅，大家睇唔到嘅。咁就有人提出話，喂，近嚟咧有好多呢啲即係講自己嘢嘅演出喎。咩叫講自己嘢嘅演出？即係好似現身說法啊，我係點成長㗎？咁呢啲演出。咁黃詠詩就留言話，喂，係啊，我幾套戲都有睇咁啊。咁見佢留言啦，咁順便捉佢上嚟平地有聲去講下佢睇過嘅呢幾個演出啦。呢幾個演出係咩名呢？係首先就有足跡嘅水藍十記啦，兄弟班嘅24個格圍，同埋石頭公社嘅李啟照。咁我3個都有睇。阿鐘，你有冇睇晒啊？我冇啊。冇睇啊。咁由我講下，係啦。我就唔小心睇咗呢個水藍十記，就好刻意去睇咗呢個李啟照嘅，但係睇唔到格圍呢個睇唔到啦。係咁，我簡介一下啦，就由我水藍十記。我睇嘅原因都係唔小心睇咗嘅，係因為要做嘢嘛。係啦，因為係呢套戲嘅宣傳主任啦。咁呢套戲呢，就喺2012年嘅時候首演嘅，咁就係一個林偉彤嘅獨腳戲啦。咁當年就係一個好純粹嘅獨腳戲嚟嘅。咁2025年嘅版本呢，就分咗做2部分，一部分呢，就係一個 City Walk 啦，大家就聽住一個語音導航咁樣去聽阿彤講故事。咁另一 part 呢，就係喺一間 cafe 入邊進行嘅，就有阿彤嘅獨腳演出咁樣。咁格圍呢，即係 Gary 啦。咁 Gary 嗰個咧係啦，吳家偉就係喺漁翁街曉角嘅一個黑盒劇場入邊做嘅。咁就係一個叫做好單純地講自己嘅演藝之路、心路歷程嘅一個獨腳戲。點樣單純化，即係純情少男？我覺得佢比較純粹，就係
講自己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啦，就係而唔係我覺得佢同另外兩個套戲冇咁一樣嘅地方，就係佢應該話專注咁樣講自己嘅故事，但係可能阿童嗰個就會有少少賴到關於澳門啊一啲以前嘅少少澳門歷史嘅嘢啦。咁李啟照呢就更加唔一樣啊！即係首先李啟照就有兩個人做嘅，唔係一個獨腳戲啦，係啦。咁但係兩個人都係由自身出發去講自己嘅故事，即係由出世講到而家。係到底係點呢？咁入邊兩個演員，一個就係 Nada 啦，陳雅靜啦，就係一個劇場演員啦。另一位咧就係素人嚟嘅。咁素人就係叫李啟照啦。咁佢係因為有出世時候腦癱啊，所以就係會有啲身體上面嘅障礙，同埋佢講嘢都係會比較唔方便啊，會有啲口齒不清咁樣。咁但係佢哋兩個嘅關聯呢，就係原來佢哋曾經係做過同學嘅喎。咁因為近期佢哋近年有遇上翻嘅關係，咁最後就促成咗呢一個作品。所以三個演出都喺呢幾個月裏邊發生嘅，好近嘅。係啊，咁都有探子回報咧。黃詠詩睇完呢三個戲出嚟咧，都係眼紅鼻紅咁樣嘅豬頭咁走出嚟嘅喎，係好，你有好感動嘅位嘅，三個戲都係咪？有啊，首先因為我本身非常非常之易喊嘅，話唔定我做完呢一集都覺得好感動，陣間喊住咁閂咪。係第一個就係、我睇得太多次啦，咁我感動。你講水藍十係啦，水藍十記我睇太多次啦，咁但係我觸動嘅位就係睇排戲嘅時候有一啲部分，因為佢入邊有提到同爸爸嘅一啲相處經歷啊，咁都係幾感人嘅，所以我默默都有流淚。咁但係到正式演出嘅時候，咁就冇嘅，係啦，即係太多次係啦。咁而Gary 嗰個。其實佢嗰個都學啲 Gen C 話齋都幾 real 嘅，因為佢阿童嗰個咧，我會覺得佢係一個講自己嘅作品，但係唔係100% 講自己，即係其實係有少少有剪接過嘅，係啦。咁但係 Gary 嗰個就係未經剪接，比較好直接。咁樣就同觀眾講佢當時發生咗咩事，然之後佢有咩感受咁樣，所以嗰種我會叫好 real 嘅表達方式呢，其實都幾震撼，因為佢裡面都會提及好多係啊，赤裸裸去講自己，覺得自己好差啦，或者覺得自己咁樣好對唔住邊個啦，跟住又做啲咩係覺得好唔啱啦，即係嗰啲位其實都幾令人我唔知，我個感覺好複雜，即係你聽到我同佢唔係好熟啦，但係會覺得好原來你咁樣諗㗎，原來你會因為呢啲嘢而咁樣唔開心，因為佢入邊都提到好多劇場或者演藝嘅經歷咁樣，你就會有連結到嘅，係啦。咁李啟照嗰個就都有好多觸動嘅位咯。首先呢兩個人要將佢擺上舞台嗰度排一個戲本身唔容易嘅。Nada 個故仔就叫做平淡少少，或者係都會發生喺唔同嘅人身上啦。咁但係李啟照即係阿啟照，佢因為身體嘅關係，其實佢會遇到好多我哋常人會遇唔到嘅障礙啦，又或者佢可以上台做演出，但係佢係比平常嘅人要付出更加多嘅努力同時間，即係所以其實入邊會分享到佢一啲生活經歷，即係嗰啲位都係好觸動，所以我三套戲都係睇到眼濕濕咁樣，係啦。但係呢，即係我會回想翻，咦？如果我唔係認識呢三套戲入邊嘅人啦，
即係啟照我唔認識嘅，但我識得 Nada 啦。即係如果唔係因為我認識佢哋，到底我會唔會入場去睇一個講自己故事嘅演出呢？即係就正如我自己而家我話要出嚟做一個個人嘅 show， 咁我會諗吓邊個想睇呢？到底係啦，會有呢個感覺嘅。其實都諗翻喺獨腳戲啊，或者單人表演啊呢一類嘅演出呢，自己記憶裏邊即係90年代澳門嘅劇場呢，已經都開始有人做嘅。不過最初呢，佢唔係一啲好公開性嘅，即係可能佢係一啲劇社內部嘅鍛鍊演技嘅互相切磋嘅時候，即係有啲劇社內部嘅比賽，或者慈藝話劇社佢會搞全澳公開嘅獨腳戲嘅比賽，咁即係一種即係演技嘅觀摩性質嘅。咁但係最早我記得95年嘅時候呢，阿黃以嫻，即係可能而家呢個世代嘅劇場可能唔知佢係邊個啦。咁當年佢又係其實都有啲似阿 Gary 嘅狀態嘅，即係譬如佢會有自己有正職，但係又成日幫人做主持啦，會喺電台工作啦，又有自己嘅其他嘅手藝啊，或者係會幫人做監製啊。咁但係佢自己亦都係一個演員嚟，咁所以佢95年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當時嚟講幾新穎，佢自資去搞咗一個獨腳戲，其實係叫而家我哋可以叫佢單人表演嘅一個演出咯。咁當時佢自己就係租咗呢個澳門大會堂啊，即係而家大家睇戲嘅澳門大會堂嚟演出。咁啊，即係大家都知呢個租金都唔平，當時唔會有啲咩場地租金資助嗰啲嘢，咁就自己自資做咗一個演出。咁都幾彰顯到佢作為一個好多而家叫做斜槓嘅，即係好多唔同嘅兼職嘅一啲身份，即係主持人、演員，即係唔同嘅演藝嘅身份嘅一個演出咯。即係佢會有佢自己對澳門嘅一啲情懷嘅一啲睇法啦，會有陣時會唱首歌啊，有陣時就會做一個小品短劇，佢講嘅建功啊，女性面對咩問題啊，咁有啲會講啲澳門嘅政策啊、塞車啊嗰啲問題、集體記憶嘅嘢。咁當時嚟講係好少有嘅，因為以前做戲咪俾個劇本你咪做咯，就算你獨腳戲都係咧做一個人哋編劇寫好嘅道理嘅戲。咁但係佢呢個作品嘅特別就係呢個演員自身去講一啲佢對自己或者係對呢個地方嘅啲睇法啊。咁當時以一個只係睇過2月29嘅觀眾嚟講，見到一套阿黃以嫻嘅呢套一個人在台上嘅演出呢，咁當時嚟講係覺得係幾震撼嘅。咁對我嚟講，我都覺得係開啟咗後嚟好多呢啲自我表述式嘅演出嘅一啲叫做一個序幕咯。啊，會唔會你睇譬如 Gary 嘅演出嘅時候，其實都會有類似嘅狀況？會啊，係佢有冇唱歌？有冇唱歌？有啊，佢係咪佢真人唱呢？我唔係好記得添，因為呢呢套戲入邊其實都有好多種唔同類型嘅東擺入去嘅，我覺得本身都同佢嗰個人設有關啦，就係佢係演員啦、主持啦，跟住又會做監製、導演，blah blah blah咁樣，所以其實入邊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拼貼埋一齊嘅，即係譬如佢一開波咧就會演咗一段電視劇嘅情節出嚟，咁其實就係帶出翻佢如何受電視劇嘅影響而進入咗呢一行，即係愛上咗演藝事業呢樣嘢啦。跟住又用咗啲 multimedia 嘅東西啦，可能有啲 mon 啊，跟住佢又預錄咗一啲佢會有啲角色扮演啦，因為入邊都有提到24個格位，即係我覺得入邊都係好想俾大家睇到佢有好多種唔同面向。咁譬如講佢去揾工見工，去做主持有冇啲咩蝦碌嘢，或者做 casting，遇過一啲
即係佢遺憾嘅事啦。又或者甚至乎佢最後有一幕都幾震撼嘅，就係佢搞咗一個叫做偽記者會，就係同公眾 say sorry， 佢就係想道歉，係啦，就係講翻早幾年一個劇場界嘅風波，係啦，咁就係咯。係即係劇場界風波，係啦，即係入邊用咗唔同嘅方式去講翻佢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我覺得佢成件事個節奏都係好明快，同埋佢呢個團本身就係我會形容為親民啲啦，啲嘢係好易入口，佢就一路好快速咁樣就帶大家去講，我完成咗人生呢個階段就去下一個階段啦，然之後不斷帶你去到一個點就係佢覺得好攰啦，佢要出去旅行去散下心咁樣，即係嗰啲位其實係有少少呼吸透氣位，係會令到你同佢一齊有少少同呼同吸嘅感覺咯，即係你跟住佢呢個人去感受佢遇到嘅事到底係啲乜嘢咁。比較我覺得佢係真係好單純地 personal 嘅作品，係純粹講自己，即係你都可以喺呢套戲入邊去睇翻當時嗰個係咩年代咧，發生咩事咧等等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呢套戲嘅主要目標咯，即係呢套戲比較我覺得自我療癒比較多，因為你會喺當中睇到佢點樣喺每件事入邊會好多自己嘅反思啊，即係你就會諗哇，佢呢個人同佢唔係好熟啦，都係又要強調翻，成日強調到啊，吳家偉唔熟嘅黃詠詩，即係佢會佢有好多反思，或者自己係好諗好多，到底咁樣做嘅點呢？或者有啲後悔嘅嘢，但係點咁樣，而呢啲嘢即係你將佢放大到擺喺劇場上面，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重大嘅一件事啊！即係你要將呢啲嘢揭露去話俾人知，你嘅感受到底係點咁。所以我相信佢擺喺嗰度就有佢一定嘅力度咯。即係例如可能佢會想同大家 say sorry， 係即係之前佢呢個團有個戲係俾人投訴講粗口咁樣啦。咁相信呢件事發生咗之後，佢都會有發表過一啲佢嘅感受。咁但係可能呢啲感受喺社交嘅平台上面，或者佢自己私下講又好，同人分享又好啦，即係嗰個力係冇喺擺上台會咁大咯。同埋你唔會我透過呢個戲係睇到原來佢對於呢件事嗰個態度原來係咁樣嘅，係，所以我都覺得幾觸動咯，即係睇呢套戲嘅時候，而我係冇估到，冇諗到係會有咁多位係令我感動添咯。係，好似兄弟班好似已經係第3個係佢哋嘅團員做嘅呢個獨腳戲啦，叫做係，同埋都係幾講自己嘅故事，或者對一啲嘢嘅睇法嘅。咁唔知會唔會係佢哋之後嘅一個好重要嘅發展啦？但係佢仲有幾多個團員未做？好似仲有一個未做嚇。咁我覺得有趣嘅就係譬如睇翻譬如劉偉彤做水藍十記，或者吳家偉做呢個24個格圍嘅呢個作品，佢哋兩個都好似用演員呢個身份去講佢自己嘅故事嘅，即係好突出。咁但係佢哋又各自即係無論成長嗰個年代啦，跨越嘅年代啦，同埋喺劇場活躍或者進入劇場呢個領域嘅時代都唔一樣。咁可能出到嚟嘅感覺就會好唔同，尤其佢兩個個性都好唔同啦。係出到嚟嘅感覺都唔同。你覺得對於你嚟講，呢兩個戲睇嘅時候，你覺得
最大嘅差別喺邊度呢？水藍十記，我同我喺呢件事上面咧，同阿童嘅接觸比較耐啲啊，所以我會睇到呢樣嘢誕生嘅過程係點樣。咁因為阿童就係一個唔係好善於表達自己嘅人啦，跟住佢亦都唔係話特別好熱衷分享自己故事，即係你問佢會講嘅，但係佢唔係一個咁主動分享嘅一個人咯，即係並唔係咁想，哇！我要有我嘅舞台講自己故仔，因為佢係比較中意去演繹唔同嘅角色嘅，因為喺佢嘅角度，佢演唔同嘅角色呢，對於佢嚟講係舒服嘅，佢可以喺躲藏喺嗰啲角色之下，或者佢係啦，透過佢體驗唔同嘅嘢啦，所以佢比較唔係嗰種好要我要講我嘅故事，係啦，企喺度，大家要望我，係啦，即係佢並唔係想大家睇到佢林偉彤本人咯，即係似乎我認為佢係想大家睇到個角色多啲嘅，係啦。但係 Gary 嗰套戲就真係大家你要睇到 Gary， 唔係睇24個 Gary， 即係可能就算有24個 Gary 都好啦，嗰個都係一個佢嘅一部分嚟嘅，所以我覺得嗰兩個狀態比較唔一樣咯。所以同埋我覺得呢兩個作品本來佢都有好多唔一樣嘅細節啊，即係例如水藍十記，我覺得佢作為觀眾去睇啦，就係一個好精緻嘅小品，因為咧佢係一個好平淡嘅故事，我會覺得可能我睇完之後就係我聽咗一個前輩分享以前嘅事啊，或者我原來舊澳門係咁嘅，即係有啲嘢我係唔會有好返到去唔會話有啲咩好重大嘅反思或者漣漪喺我心入邊啊。咁但係有可能我會有一日去到南環西環咁樣，可能會行過阿童講過嘅地方，咁我可能會有一啲連結或者觸動跑出嚟嘅。咁但係睇呢套戲嘅時候會覺得，我只係認識咗阿童嘅一小部分咯。我覺得嗰個套戲可能再 core 啲嘅中心思想係帶大家去透過阿童呢個人再去睇澳門多啲嘅，即係比較唔係睇阿童本人咯，係所以我覺得咧，作為創作人睇呢套戲，其實係好多可以思考嘅地方，即係我覺得嗰啲位係我會偷偷地喺度，原來可以係咁樣去做嘅，咁就會偷偷地做筆記嘅地方，即係就例如，正因為阿童唔係一個好善於表達嘅人，所以其實呢套戲，例如 City Walk，佢會用一個聲音或者帶大家去行、去步行、去望、去聽、去聞咁樣，用唔同嘅方式去話俾你知，到底我可以點樣去講故事呢？或者一個人要講佢自身經歷，係咪透過講就可以做得到呢？咁因為阿童就係做唔到，即係佢就係冇辦法一路就係講晒出嚟啦。佢唔擅長做呢件事，但係反而你透過去行佢行過嘅路啊，佢話俾你聽，呢條街呢以前係點嘅，嗰條街係點嘅。咁我覺得呢套戲係佢話俾你知嘅係我到底可以用咩方式去聽一個人講一個城市嘅故事呢？又或者調翻轉頭，你作為一個創作人，可以用啲咩形式去講你想講嘅嘢俾人知呢？呢個我覺得係得意之處咯，即係佢比較有好多位都唔係單純用一個劇場嘅形式去處理呢啲故事啊，叫做 Gary 嗰個故事你比較同代人啲啊嘛，係啊，咁會唔會更加多你自己有共鳴嘅位呢？會啊，其實都會，譬如佢講電視劇咁樣啦，好好笑。可能我冇睇過電視劇，係你可能你係冇睇過。例如佢即係演繹翻扮翻一啲電視劇嘅經典橋段啦，咁樣即係其實有啲
無我咁講好似唔係幾好無聊啊，即係做啲搞笑嘅，有啲係好笑嘅位嚟嘅，但係佢叫做都控制到，開頭係笑下，其實你就會覺得入邊有好多佢自己唔開心或者覺得唔 OK 嘅嘢，其實係冇 process 到嘅咁樣。同埋加上佢嘅背景啦，即係佢有講出嚟做主持啊，又或者佢拍戲咁樣，你會知道嗰個年代大概都係2010幾後咁樣，所以其實嗰個時間線上你會容易啲產生到共鳴，你會大概知道佢嗰陣時，即係我又唔可以話係即刻去諗咁我嗰陣時嗰個年代嘅我做緊啲咩呢？其實冇諗咁多嘅，但係會比較同理到佢作為我可能喺呢行，佢又想，例如佢分享過啦，佢曾經原來有個機會呢係可以參演一個電影做男主角定係男配角呢，都重要角色嚟嘅，即係但係佢嗰時又太驚啦，即係自己淆底，所以呢就冇把握到呢個機會，而佢最後係後悔啦咁樣，即係我會覺得阿童同埋佢呢套戲呢，相信演藝界嘅人可能都會比較有共鳴啲咯，即係作為一個創作者，你好想捉緊啲機會，但係又唔知有冇呢啲機會。例如阿童都係啦，咁佢曾經都係去過香港發展，跟住又翻嚟，咁佢都會覺得自己好似冇捉緊某啲機會咁樣，或者冇好好將自己學到嘅嘢再帶翻嚟等等。即係大家都係會經歷有啲後悔過嘅嘢，然之後佢點樣從呢啲後悔之中去揾方法俾自己釋懷啦，喺入邊成長啦。我諗呢兩套戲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幫助佢哋釋放情緒嘅一啲方式嚟嘅咯。係，雖然佢哋兩個都係演員啦，但係即係都有好多相似之處，但係因為佢哋個背景啊，或者係即係成長嘅背景啦，或者係呢個行業嘅一個經歷係已經係好唔一樣啊。咁所以出到嚟個雖然係都係演員講自己故事，但係都係一個好互相都係都好獨特嘅故仔咯啊。平地有聲有聲有聲。